好啦，咁又係一箱嘢度揾到一啲入晒盒仔咩呢？我自己都覺得好好笑。佢哋就係一堆，真係一堆，唔係講笑。我最中意儲咩呢？就係得陣靈萬礦紅紋石，幾鬼大，厚揼揼。呢個應該中間係冰種嚟嘅，呢條係蟲仔，見到年輪，呢個見到開花，繼續開花。好啦，呢度啦，冚唪唥都係紅紋，真係愛嚟儲嘅，唔係攞嚟賣嘅。咁我仲唔係香港最多紅紋原礦嘅鋪頭？只不過我哋要休息一陣間。喂，記得喎，呢度只不過係我入咗盒嘅啫喎，我有啲未入盒嘅喎。揭卡，真係賞心悅目啊！蟲仔啊！好啦，咁隔離呢，就係呢個墨西哥紫奧卜，一紮西片、西瓜，咩色睇先啊？多色，即係要落燈先見到啦，都係碧西啦。跟住就阿巴布比，呢個犀利啦，估唔估到係咩？應該都估唔到㗎啦。我記得呢，佢應該係磷酸鋁石，如果冇記錯 ，V 字頭嘅，冇寫低，好當佢係啦。又一件原礦嘅我都係，咁另外垃垃雜雜又有啲啦，咩都有啲啦。咁就等等。